大家好，我係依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第一次玩呢一個王者無敵，唔係王者榮耀啦。咁咧，其實咧呢一個咧，你見到我啲級數同埋咧，都已經係玩咗一排噶啦，係啦。咁咧就買咗個呂布嘅人啦，係啦，亦都將嗰個精密唔係明文頁咧變成咗呂布嘅大部分都係武器，唔係呂布嘅專屬命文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，我就唔知你哋點睇啦。我咧其實就試過用過呂布之後咧，就好中意用呂布。咁咧其實呂布其實你見到咧係攻擊型嚟嘅，你哋玩過都知其實係啦。咁咧我就遲啲就諗住買翻隻關羽或者孫悟空啦，因為呢幾隻咧都其實真係好好用嘅。我而家真係用嚟用去都係用呂布咯，因為就係識用呂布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嗱，依個咧就係我朋友，即係我嘅遊戲入面嘅師傅啦，係啦。咁咧成日都同佢喺度打嗰啲關卡，咁樣可以刷經驗同埋金幣嘅，係啦。咁咧今次又對住依啲人啦，依個就依個同唔係依個課金友，唔係喎，可能課金友又可能唔係。我其實好崇拜咧嗰啲咧，佢真係太嗰啲好勁嗰啲咧，即係依啲啊。有嗰啲會員啊，跟住有嗰啲衣服啊，即係嗰啲皮膚嗰啲裝備嘅，我就好中意，我真係好敬拜嗰啲人嘅，因為實在太勁啦，太厲害啦佢哋。不過我都知道呢個係課金友嘅行為啦，係啦，咁冇計啦。咁為咗呢啲嘢，咁梗係可能要出少少錢咁樣噶啦，咁係啦。我就唔諗住課噶啦，其實呢一個，因為近來咧，呢一個我又唔知咧，我要玩到幾時啦，係啦，我可能玩完一陣咧，又唔玩咁樣噶啦，因為呢一個咧，始終咧用冇乜時間玩咧，一場都要十幾分鐘啊嗰啲啊，所以係咯，主要拍翻全文啊嗰啲。Oh no！咁快有人嘅？專登揀依條路係冇人嘅喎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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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我唔想第一下就死喎。哎呀，我師傅做乜嘢？冇計啦，真係冇計。我衝協助我師傅，希望佢冇死啦。一嚟到死真係慘，係勁慘。我師傅真係好勁咯，係超勁，但係死咗，真係俾人臨尾一刀咁樣殺咗佢，有冇計咯？好，非常之好啦，咁繼續殺上去先，冇理。哇！一嚟又有人，唔係啊嘛？冇可能嘅喎，幾多級啊？點解好似睇到5級咁樣嘅？我3級。應該引佢過嚟去打我，打我啊！打我啊！人打我打你啊！算啦，打唔得佢。哦哦，點解有字？點解啊？2個添。Oh no！走走走走走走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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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過嚟一品。好彩走一次，如果唔係咧，有女隊友噶啦嚇，死咗！唉，真係冇計。對面嗰一分係我女嘅，真係唉，覺得自己真係超渣，渣到真係女隊友咯喺度。但係依家隻遊戲係咯，
冇計，咁唯有盡我本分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衝啦，衝上去啦！私人彈機，你諗住走啊？食錯，開錯嘢。no， 唔可以死喎！咁都死嘅話，我真係太廢啦！得，翻屋企先。睇下先，我要升依個。咁我就習慣呢，升完依一個興咩之嗰個甲先，升完依個甲呢，就升呢一把，跟住再升完嘅就升不祥之兆，再升完不祥之兆呢，就升依個，係啦。咁一個套裝咁樣嘅話呢，係非常之好啦。嗱，以我嘅玩咗一陣嘅結果之後，我發現係咁樣係最好嘅。咁唔知你哋係點㗎啦？咁我未必係我係會最好嘅，因為係咯，呢一隻遊戲都係考腦。哇 ！no！ 死啦！no！ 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師傅。走！冇理住先啦，真係要走。再唔走嘅話，真係 GG 啊！我衝上去啦，係時候，衝！咁其實小雨呢，就喺我隔離嘅，係啦，但係呢，佢呢，玩《王者榮耀》仲快過我啦，咁呢，可能遲一排先同我哋一齊打啦。唉，係啦，咁我就人哋俾咗個像我啦。俾咩？俾個像我。你指傳聞？我而家講緊喎。冇事。咁嗰個像咗8條。我究竟要死幾多次啊？2次啊！都冇殺過人，唉，太廢啦我，唔掂。咁嗰個仲有6把龍。好無聊啊！唔係8把龍。我唔想理你啊！你走啊！我而家好憎小雨咯，係其實超憎。8把龍。又唔係俾你嘅。咁呢個帳號係某一個仁兄就俾咗我哋。借啊，係。俾咗我哋成個群組啲人啊！幾勁，98嘅呢套。我唔理啦。哎呀，唔好嘈，好煩。我而家喺度打緊最重要嘅關卡，決定我生死嘅關卡。係啊。俾啲觀眾睇下我究竟係廢定勁啊嘛！廢個頭。仆街。師傅真係超勁。依個咯。花木蘭。用得好就好用咯，係咯。有啲咩用得唔好係好用？嚇？有啲咩係用得唔好？冇㗎。咁咪係咯。咁我唔知點樣講俾你聽啊嘛，明唔明？死！我唔應該咁樣衝入人哋個陣地嗰度。翻屋企先，冇搲到佢哋一下先。想你知，no 真係死啦今次。Oh no！陰波公。Oh no！死咗3次啊！大劑啦，累隊友啦，又開始。Oh no！ Oh no！ 崩潰啦！好嘈啊你！我都崩潰啦！好嘈啊你！好煩！唔好嘈啊！好煩啊你！而家做緊最重要嘅嘢，跟住你喺度嘈生晒。
居然要我師傅出馬。我師傅出馬即刻勁咗好多。哦，我個師傅有星鞋，係咯。唉，真係太崩潰啦！喂！我拎咗拎機，唔係講笑。走！我相信佢會打到我嘅。Oh no！俾人爆炒！爆炒！No！唉，我真係太廢啦！明明相機盤都唔係咁嘅。太恐怖啦！太恐怖啦！死咗4次啊！黐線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死咗4次啦！你哋有咗4次啊係？搞錯 ！No！仲要一個人都冇殺，係咯，全部都係助攻嚟嘅。No！最快係我啊！No！唔可以咁樣㗎，快打快打！搏一搏啦！Yeah！係咪我殺㗎？No！俾人執雞！唔掂當。哇！我突然間技術良好咗咁多嘅，暫時性嚟講。啊！有啦，終於。死啦！快打快打！攻上去啦，朋友！咁快就有人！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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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走 ！No！咁都打到我嘅，有冇可能啊？Oh no！又死多次！又死多次！No！ No！ 5次啦！第5次死啦！我真係好廢啊，唔係講笑，唉，崩潰了，黐線㗎，點算啊？我師傅就殺咗11個，死5次，我同佢都係死5次，但係所有嘢都高過我，除咗助攻，唉，崩潰了，快打快打！哇，好勁喎！真係有神隊友 carry 咯，但係我係女隊友咯，勁女係。唉，勁女，勁女，黐線㗎，有神隊友 carry 啊！
升級喎！認真升級喎！升級喎！唉，崩潰了！唉，點解我可以廢到咁啊？唉，點，冇計啦！唉，再嚟多場，因為條片就完啦。係啦，因為實在太廢啦我，廢到你哋唔可以睇到我可以咁廢。你哋唔可以，我要自己冷靜一下，我要反省一下點解自己咁廢。吓？不是吧？死人哋！哦，睇下先。哇！魚班7號。哇！全部都係課金友，我嗰隊超勁，超勁。對面就蕭何，唉，李白，跟住精靈雲寧，唉，今次應該唔會俾人虐打啊嘛？希望啦，唉，加油！好呀，一定要打死你哋！咁都打唔死嘅話，真係死得人多咯。超好啲人，我今次啲人係超勁咯，見到，唉，攻上面先咯，我都係習慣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睇下，好得意啊！哇，章魚！Oh no，又有人啊！喂，變咗打我嘅，唔掂喎！Oh no！死啊！哇，唔掂！黐線㗎，點打啊？跟住我真係會死人，咁我跟你算啦。跟住師傅算。嚟啦！快打！No！啊！又嚟啦！No！太快啦！我唔係講笑。
跟住師傅，豪華禮包。頭先好似唔係有個射手咩？係咯，連埋咗。又死啦！我懷疑我自己真係白痴喲！點解啊？哎呀！俾孫悟空執雞。又死多次，唔好！真係又死多次啦！崩潰啦！崩潰啦！死咗4次崩潰啦！點解會這樣呢？有力機啦！崩潰啦！我實在太廢啦！師傅唔應該跟住我，跟住我嗰啲人呢，通常呢得死到一條㗎咋，唔係講笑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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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第5次啦，死咗！這回真的開心了。對唔住啊，師傅。死咗5次啊！真的開心了。喂！Oh no！有力機，成日都係咁㗎，網絡有問題。
唔使自走，唔好走啊 ！No，別走！喂，你變咗打我啊！唔得唔得，唔掂喎！喂，快啲返山，我要返屋企。哇！好彩，真係好彩。點解會買咗嗰個㗎？No，浪費咗啲金錢添。攻擊。人呢？我嗰度又死啦！啊啊啊！崩潰啦！黐線嘅，又死啦！No！第六定第七啊？第六次啊！黐線，點算啊？崩潰了！點解會咁樣㗎？究竟為何要這樣對我？我真的有咁廢嗎？No！第七次啊！崩潰啦！第七次啦！唉，點算啊？嚇？死又死咯！即係覺得我究竟咩料啊？咩料啊？死咗咁多次，唉，黐線啊！嚴重覺得係黐線噶，基本上冇乜可能係會咁樣噶咯，好唔好？點會死咗七次啊？點解仲衰過頭先咯？係咩料？崩潰了！斷咗。除
哦，終於拾到兩個啦，哈哈。實在太勁啦！No。點解會彈到一個人出嚟㗎？不祥之兆。128嚟。8次，8次，8次，黐線！唉，點，真係冇嘢好講啦。好勁啊！8次死咗啊！黐線㗎！崩潰了。唉，8次，好，8次，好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